好，大家真係好好啊，好耐冇見啦吓，今日係幾多號？肥佬，7月25號，我記得噶，7月25號夜晚9點半鐘啊，而家就係8號波啦吓，嗱一聲錄埋你好走啦，如果唔係你冇車走啊。喂，你講個開場白，我以為你俾我攝兩句啦，原來你自己一個講晒，仲講咁長添啊！睇嚟你都好開心喎。大家好，我係肥佬思思。我等你講晒我先出聲啊嘛。嗱好啦，正經啲講啦吓，嗱我肥佬話齋呢一次算係好耐冇一齊錄音噶啦吓。都冇話冇一齊錄音啊，係個別單飛都冇啊！我想話咧，唔好話個別單飛啊，其實我識阿契媽咧都好多年噶啦，我第一次咧連續接近咧咁耐啊，由上次錄音到而家，我先第一次見佢啊！總之唔開心嘢唔好講啦吓，呢段時間娛樂圈都發生咗好多唔開心嘅嘢，不過我哋真係唔講啦，唔開心嘅嘢，大家上去睇 Facebook 又好，睇新聞又好，乜都睇到晒噶啦，我哋唔好再發出嚟講啦。係啦，係睇到人哋嘅嘢，睇唔到我哋嘅嘢，連我哋嗰啲嘢咧都唔好講啦，講翻啲新嘢先啦。快啲啊，入正題啦！喂，今日我專登打風前上嚟啊，但係你睇下真係陣間掛波噶啦，即刻咧就同阿契媽講幾句先，幾句都好，其實想同大家咧報個平安嘅啫。咁啊新嘢咧就係講下契媽個偶像，因為咧佢個偶像大家都要平安，我就係邊個先？你講下，你冇屈我。喂，呢個真嘅喎，你真係好中意張志恒係嘛？目前交電費係嘛？你唔好講佢啦，哎呀，講翻正經啲。我邊係講佢啫？你真係嘅偶像啊，倫伯啊，演唱會。我台倫伯，喂係喎，真係倫伯真係犀利喎，一票難求啊，買唔到飛啊！嗱呢單嘢又有得講嘅。嗱，我哋上次講錯咗演唱會咩信用卡訂飛嗰度咧，嗱契媽咧曾經唔睇好噶，結果人哋而家咧賣到爆晒牌。一出就即刻爆晒啊！離晒大譜啊！佢公開售票嘅數量啊，一場都冇啊！係啊，全部加埋話得幾千張咋，係咁以灑幾滴水俾你咋，全部啲人咧攞去炒飛，唔知係咪攞去炒啦。總之外面嘅價幾千蚊起跳啊，最平嗰隻啊！總之而家話你聽一票難求，你都想睇都冇得睇。好彩我唔係想睇嗰個啫。喂，既然你講開，諗不如你講 DSE 考生嗰單嘢啊！呢單嘢真係好好聽喎。唔係好好聽，好好笑。有個 DSE 考生嘅狀元嚟嘅，咁啊考得好好嘅，同記者講咧話自己溫書嘅時候咧聽下倫伯啲歌，喂人哋咧應該係千禧後嘅人嚟嘅喎，都中意聽倫伯嘅歌，佢咧有多歌嚟，而家啲後生仔都中意聽嘅。咁咧就話聽無之戀溫書，咁而家咧就話佢一票難求，同記者講咧，如果阿倫送飛俾佢就好啦，問下有冇飛咁樣。呢單嘢咧好好笑，我哋由行家咧見到真係好好笑。點解咧？嗱，好老實咁講，個人中意邊個歌手咧就冇乜問題嘅。但係問題就係咧，有行家報道佢嘅時候好笑喎。你知啦，行家啲稿咧就會做宣傳噶嘛，就係啲社交網站整個圖咧出嚟咁啊砌埋一齊噶嘛。咁咧喺 Facebook 度有張圖，好好笑嘅，就話個後生生仔咧就同阿倫個樣拍埋一齊啦。阿倫咧就好似喺度揸住個咪演唱咁樣嘅喎，睇落去咧嗰隻 AI 圖啊嘛。呢個樣啊，成個黑勤，仲後生嘅黑勤啊，黑勤而家老咗啊，但佢仲後生嘅黑勤啊，嗰張相真係好心，你 AI 圖唔好抄出嚟啦。喂，因為嚟鬼晒譜啊，好難睇啊！我睇呢套 AI 劇嗰啲咧，唔係我睇啊，我媽睇 AI 劇啊。佢啲人話嗰間傳媒咧係中意用 AI 咁樣做嘢噶。明唔明咧？阿倫喺微博又好，其他地方又好，佢演唱會宣傳都好多相啦，有真人相噶嘛。就算阿倫自己執嘅都係官方相，都唔會執到成個黑勤咁。喂，唔係喎，呢間咁嘅行家有真相唔用，自己搵 AI 做阿倫個樣出嚟嗰下嘢好笑嘛。所以你話啲咪沉淪咯，有真嘢你又唔用，一冇人入行噶啦。話你聽啊，唔係冇人入行啊，係冇位俾人入行啊。我聽啲行家講啊，今年啊，2026年到而家，根本上全行都冇乜點樣新增職位，只有減噶咋。啲新人嘅位係完全冇啊，舊人都冇地方落腳啊。舊人都冇嘢撈啦。係啊，契媽你有冇嘢撈啊？打風冇嘢撈你噶，揸的士啊搶搵啊。喂，講真，做記者其實真係好唔抵做噶喎。8號風球點啊？有冇錢啊？冇錢噶噃。嗱，電視台嗰啲我唔知，我淨係知啲報。電台都唔知啦，電台可能有噶喎。觀台好多錢噶喎。電台就冇嘅，我知道係真係冇嘅。但係咧，觀台好多錢個電台，我淨係知啲報紙一定冇。做開港聞啊、突發嗰啲行家咧，打風落雨就專出去報道嘅，淨係着住件雨褸、戴住個頭盔就咁企出去嘅。仲有一樣嘢喎，而家全部係玩直播噶嘛，就要去啲咧真係有風嘅地方先揾人企住嚟講嘢喎，係要個畫面好睇啊。其實啲行家咧做得好辛苦噶，完全冇任何津貼啊，仲要 OT 咗之後未必有假報添噶，好慘噶。冇辦法啊，冇辦法噶噃。做得我哋嗰行有事先出現噶嘛。不過又好彩啲行家識走位嘅，打風落雨最勁嘅時候都真係識得匿埋嘅，唔係話有危險嘅地方即刻去。你估真係搏俾風吹走咩？啱噶，無論港聞好、突發又好，我哋娛記又好，啲新聞唔係搵命搏噶嘛。咪就係咯，你估而家戰地記者咩？喂，你講完阿倫買唔到飛，我講多個你聽啦。許志安更加買唔到飛啊，佢3場噶嘛，爆到你迎入個版面都入唔到啊。喂，我諗好多人都估唔到許志安居然可以翻山出嚟開演唱會，仲係場場爆喎。3場啫喎，咁多年冇唱，佢
佢真係唱得噶喎，佢唔係唱唔到噶喎。問題就係佢唔止唱得，安心事件嗰度好多人仲記得啊嘛。屌你咁多年你都嘥氣啦，你仲記住？唔係我記住啊，真係好多人記住。不過我覺得咧 ，Sammy 真係譚詠麟都爆啦，係嘛？係咁啊，係入去唔知有冇咪係啦粉絲可以派咧？大家一齊食粉絲。我有個港民嘅行家同我講啊，佢話安仔佢連入去版面都入唔到啊，譚詠麟都話入咗去啊。佢買安仔嘅時候，佢連個版面都入唔到啊，佢喺度呻啊，有冇搞錯啊？佢話。跟住佢打蛇隨棍上啦，你冇辦法咧，我冇辦法啦，唔使問我啊，我唔會有辦法噶。你有冇辦法都唔會幫人啦，賴咗咁多次嘢啦。我唔會幫，我真係好多訂單嘅。如果我幫嘅話，譚詠麟嗰大把訂單咧，我真係推咗，我唔幫就唔幫。喂，我八卦問你一句啊，究竟許志安多人？乜撚嘢一句啊？係鬼一句咩？你八卦就八卦啦。我想話咧，安仔較為多人攞飛，定係阿倫較為多人攞飛啊？真係校長好多人同我講，有冇辦法可以攞兩張？你黐線噶。我淨係見到啲炒飛網阿倫嘅價咧係高過安仔好多。你講我係 Sherry 啊？黐線噶，我攞乜嘢攞條毛俾你啊？喂，佢嗰個唔係 Wendy 咩？係 Sherry 又好 Wendy 又好定 fans 啊，粉絲都好啦，攞唔到噶啦，你 short 嘅。乜你咁押韻啊？黐線嘅。都係咁嘅名嘅啫，女人係有啲咩名啊？咁你嘅英文名講俾人聽啦。你黐線啊，殺咗啲嘢我喺聽啦。喂，好啦，唔好講呢啲啊，真係我哋攞唔到飛啊。喂，講開演唱會，不如講今晚咯。今日好多演唱會噶喎，但係竟然冇取消啊。咁成10點幾先掛波，同埋出邊好似唔係好大風，一於唱咗佢先。啊，余則 Ukulele 又好啊，伊人又好啊，喂，完全冇停到啊，提早開添啊。唔淨止香港嗰啲啦，對面海啊、澳門啊、馬交 friend 嗰個陳輝陽演唱會咪又係繼續唱。陳輝陽作品展。係啦，唔係佢自己唱，搵人唱，主要係 Eason 同埋容祖兒。咁你講埋阿小肥啊、嚴明熙先得啊。你又唔好咁偏心，數下啲火光龍啦，仲有周筆暢。但係呢單嘢最大回響係乜嘢啊？係漩渦啊。係啊，喂，成個 Flash 啊 Facebook 真係洗版式啊，就係 Eason 同阿祖兒咧一齊唱漩渦，哇，簡直係災難級啊！衰過我同你啊！哇，衰過我啫，我唔敢話衰過你，我直情係以隊流產了啊！佢哋話估唔到 Eason 咧都有俾人哋咁負評嘅一日啊！好慘啊！真係唔關兩個歌手事啊，係咩問題啊？係編曲嘅問題。係啦，係嗌歌咧，根本完全同首歌個 style 係完全唔同啊！好多人就揾翻明哥同彭明個版本出嚟咧，主要係兩個版本嘅，一個係彭明演唱會，一個咧就係 YY 作品展嘅。哇，明哥同彭明一齊唱咧，冇得頂啊！我唔講兩個原唱啊，就係講個 Juno 同阿 K 啊，佢哋以前都唱過噶，Live 都唱過，一樣係好聽過 Eason 同阿祖兒喎。點解啊？佢個編曲問題咯。就算阿祖兒，你邊有隻歌咧？等我講埋先，忍唔住啊！你邊有隻歌我認唔翻？啲人話唔係見到啲人鬧都唔知，原來佢哋唱緊漩渦。喂，其實講開啊，以前祖兒同明哥唱過噶，佢哋一齊開個 live 演唱會咧，即係雙台嗰啲咧，一齊唱呢首歌，其實都唔差噶，跟翻原裝嗰個編曲啊嘛，都可以噶。直至到今次咧，無啦啦改到咁樣嘅時候，哇，真係災難級啊！個個揾翻原版嚟咧，話洗耳啊！洗耳版啊，變咗。就算你 K 歌之王 Sherry Talk 都係咁嘅經典歌嚟噶啦，但都係咁樣噶喎，都係搞少少變化咁樣，但係唔好聽咯。係啊，為改而改，結果改到不知所謂，負評如潮啊！嗱，肥佬，我問下你啊，你話呢個演唱會算唔算成功啊？呢個作品展演唱會算唔算成功啊？你諗下。嗱，你睇票房嚟講咧，佢啲飛應該賣晒噶啦，但係咧，而家喺網上面嘅反應咧，真係負評如潮，我覺得好失敗。尤其是啲人會攞嚟比較乜嘢啊？比較 YY 演唱會啊嘛，完全冇得比啊！你賣晒啲飛唔代表成功喎，你揸住邊個啊？容祖兒、陳奕迅喎，你賣晒啲飛係正常噶喎，但係你開得2場、3場啫喎，你覺得真係成功？你諗下，仲要出邊冇乜炒飛啊？啲黃牛咧，好似炒唔起咁。炒車啊，真係佢哋。係啊，炒唔起啊，真係唔知點解喎。你唔知點解望住我做咩啫？你自己諗下點解啦。喂，我覺得咧，陳輝陽都叫多作品噶嘛，啲歌都叫幾好，同埋有 Eason 同埋容祖兒，佢哋兩個是打一個，其實都唔止開2-3場啦。點知拍埋一齊，喂，結果真係冇人破飛之餘咧，而家咁樣唱首漩渦咧，真係俾人又笑又鬧，你話情何以堪啊？不過你講開合唱歌咧，我覺得安仔今次賣飛賣得好咧，全靠佢同阿車婉婉啊，嗰陣時好聲音唱翻會過去的嘅。跟住好多人又接翻佢同關詠東唱過啊嘛。如果你講完未，唔好咁小氣啦，我就係話佢唱得好啊。咁我講多一樣啦，其實唔淨止佢同車婉婉合作，掀起啲咩所謂集體回憶嘅，仲有 Sandy 睇得個演唱會咧，佢上去同佢一齊合作，都係幫到好多嘅。嗱，我就冇你咁黑心嘅，總之雨過天青呢一出翻嚟唱，又買得到喎，3場就爆晒喎，可能加場添喎，咁好事嚟嘅。你望都望香港多啲演唱會聽啦，係嘛？哇，我真係望都望開多啲㗎。喂，嚟緊 Ella 睇得開喎，我覺得咧 Ella 我好食，我嚇撚死我 Ella 喺啟德開演唱會做咩？
唔好玩啦你。喂，如果佢睇得開咧，我覺得舞台效果好令人期待喎。我真係唔期待喎，講真，佢郭富城演唱會我不嬲都唔係好期待嘅，不過你係期待啲。嗱，講真，而家呢個時候咧都唔係諗住去勁多熱舞噶啦，而係我覺得佢舞台效果真係會幾嬲嘅。好唔好都算啦，總之香港多啲演唱會開，多啲電影開，多啲電視劇開，咁啊得啦，起碼你旺翻啲先啊。啲劇好難講啊，而家成日聽嗰啲 AI 劇咧，嗰啲咧做到真人咁嘅樣，但係你睇落去咧，硬係覺得唔妥噶。好撚睇咩垃圾嚟嘅 AI 劇，真係唔好睇，睇壞人啊！我都唔中意。乜仲有喎？講開 AI 劇嘅話咧，講開電視劇咩 AI 劇？講開電視劇嘅話咧，開心速遞收檔啦噃。我知另一套相啊嘛，咩三代同堂啊嘛。我唔係想講呢樣嘢喎，係 Lover 同我講，慘啦慘啦，冇得睇啦冇得睇，我扮乜嘢啊？你幾耐冇睇？起碼冇睇幾年啦。佢真係冇睇幾年啊，唔好睇啊嘛！佢話你咁樣踢爆佢咧，佢一定係頂你噶嘛。或者佢頂我隔離房聽唔到嘅咧，就算佢聽到嘅話，唔係我講，個肥佬講嘅喎。哇！真係噶，你幾年冇睇，你話咩啫？有幾唔捨得啫？一天都冇唔捨得啊！話你聽。喂，其實咪等於咩老字號嗰啲好多嘢，你都係好耐冇幫襯嘅。但係一到佢執笠咧，即刻排長龍啊，又打卡，你話好唔捨得咁樣咯。唔捨得啊！咁你漢堡食龍蝦啦，漢堡執笠啊，1蚊隻龍蝦嗰啲咧執啦。係啊，有啲酒樓開幾個月就話執啊。香港嘅經濟環境咧，真係好令人擔心啊。我講漢堡啊，開幾廿年啦，唔係開幾個月啊。我知啊，我意思係話有啲集團開嗰啲酒樓都係要執啊。喂，好啦，講咁多算啦，嗱一聲走啦，你大佬咧，call 的士啊加價，加你50蚊、100蚊啊！喂，不過唔得，我要講下先啊。啲人成日話打風落雨8號風球啊，的士佬加價好衰好衰，衰乜鬼嘢？大佬保險唔包啊嘛。又或者咁講啊，將心比己，呢8號風球第一開車，你估真係社會責任咩？梗係想賺多個錢啦，俾人賺算啦。嗱呢次我贊成肥佬啊，你真係俾錢人賺啊！喂，講咁多行啦，嗱一聲攞2嚿俾錢人賺啊！大佬你而家冇車走啊！你攞2嚿嚟啊！喂，出去開門直行轉右廁所嗰度，打開個樓下嗰櫃有2格廁紙，你攞2嚿廁紙過去，攞2嚿啊啦！喂，走啦！大家留言訂閱讚好，有時間有數據，唔使讚好啊，睇下廣告得噶啦唔使啦，咁遲先出現。係咁啊 dislike 我哋啦！你知唔知咧？我有一日發夢咧，見到個海咧， dislike 我哋，真係好多西瓜，我真係若有所思。走唔走啊你啊？走唔走啊你啊？仲講係咪啊？係好啦，拜拜你，咁行錄音自己單飛啦，又唔單飛，啞定咁樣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冇女人男人食屎啦！話你聽，係咁啊，拜拜。黐線，拜拜。